而家只需要首期8萬蚊，月供2000零蚊就可以入住我哋呢個湖城大景啦。小區嘅環境就係相當之宜人噶喎。咁睇翻我哋身後呢個花園，你中唔中意啊？好似置身世外桃源咁啊，非常之舒適啊！咁而家咧就嚟到我哋項目嘅一個區位圖啦。咁睇翻我哋項目嘅一個位置啦，咁項目嘅位置咧都係相當之便捷嘅。咁位於我哋中山三鄉嘅呢個105個導航啦。咁我哋去往我哋一個三鄉嘅一個高速路口咧，同埋去往我哋板湖一個高速路口咧，都只需要5分鐘就可以上高速去往各個地區嘅咯喎。咁我哋周邊嘅一個學府咧，仲有我哋一個白石環小學啦，中山嘅一個惠山中學啦，仲包括我哋三鄉嘅一個中學啦。咁周邊嘅一個醫療配套咧，有我哋一個三鄉醫院啦、新三鄉醫院啦，包括白石呢邊嘅一啲社區醫院啦。咁周邊咧仲有我哋一個綠化。Nice。咁周邊咧仲有我哋一個森林公園嘅喎，背靠我哋一個五桂山嘅一個大森林公園啦，同埋我哋一個小龍環嘅一個森林公園啦。係啊，咁我哋周邊咧仲有一啲大型嘅商場嘅，咁包括有我哋一個大潤發啦、通大百貨啦、1+1超市啦，買嘢咧就係相當之便捷嘅嚇。咁我哋項目出發咧，去往我哋一個中山城區同埋我哋一個珠海城區咧，都只需要20零30分鐘嘅啫。咁項目咧樓下咧而家開通咗我哋一個港澳嘅直達巴士啦，去往我哋一個香港咧都只需要個零鐘嘅咋，非常之便捷㗎。咁項目咧，我哋去往我哋一個珠海嘅山姆購物廣場咧，都只需要20零分鐘嘅啫喎，係咪非常之便捷咧？咁我哋而家咧嚟翻我哋項目嘅一個沙盤啦，咁睇翻咧我哋項目咧係分3期一個洋房同埋1期呢個別墅區嘅。咁我哋1期同埋2期嘅單位咧係基本係賣晒噶啦，別墅單位咧都基本賣晒啦。咁而家賣緊咧係我哋3期加推嘅15嘅一個樓王單位嘅喎。咁我哋而家在售嘅面積咧係有80方啦、90方啦，同埋108方，仲有119方嘅一個單位。小區全部單位咧，基本上咧都係一個朝南同埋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嚟嘅，戶戶嘅通風同埋採光咧都係相當之好嘅喎。咁我哋項目咧係背靠我哋一個中山市嘅一個五桂山啦，望翻呢個天然嘅一個湖泊嘅，係五桂山咧唯一嘅在售700畝嘅大社區嚟嘅。咁我哋項目咧係現樓發售嘅喎。咁我哋部分單位咧係精裝嘅嚇。我哋小區嘅一個綠化率咧係高達48%嘅一個綠化率嘅喎，成熟嘅一個園林咧係可以睇得到成個環境咧就係相當之靚嘅，採用呢個天然嘅一個湖泊、天然嘅一個氧吧，去往珠海咧只需要30分鐘咁上下，只需要珠海1/3嘅價錢咧就可以上車我哋呢個樓盤噶啦。咁我哋樓盤咧每日都有香港嘅一個直達巴士啦，咁睇翻我哋呢個站牌啦，嗱，我哋每日咧都有2班往返我哋香港嘅一個柯士甸啦、荃灣啦、太子啦，包括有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口岸嘅，係咪相當之便捷咧？咁業主咧只需要喺呢度掃翻呢個曲咧，喺網上訂飛就得噶啦。非常之便捷㗎。咁而家咧就嚟到我哋小區樓下啦，睇翻我哋呢個商業街啦。我哋呢啲商家咧基本上咧已經入住咗80%噶啦喎。咁包括有啲川菜啦、粵菜啦，仲有我哋一個甜品鋪啦。咁我哋小區樓下咧仲有呢個港人驛站啦、社區醫院啦、業主飯堂啦，仲有我哋一個香港嘅直通巴士噶喎。回港咧都係相當之便捷噶喎。咁行街買嘢食飯咧都係相當之便捷噶。高品質低總價嘅現樓，而家係唔少港人嘅度假養老不
二手選。咁我哋今日咧嚟到中山三鄉呢邊，睇翻我哋擁有小香港之稱嘅700畝湖山生態大城。大嬸，你今天好幸運啊！咁小區入邊咧係有將近6500戶嘅喎，社區嘅一個衣食住行咧都係相當之齊全噶，一個大社區嚟噶。咁我哋小區入邊咧唔單止有呢個環湖嘅跑道啦，仲有我哋一個雲台花園啦、湖濱觀景台啦，仲有無邊際嘅一個泳池噶喎。小區樓下咧，仲有我哋一個嘉寶幼兒園，將近4000平方噶，接送細蚊仔翻學，省心省事啊！咁我哋小區樓下咧，仲有將近12000平方嘅華發商業街噶喎，吃喝玩樂咧都係一應俱全噶。咁我哋小區背靠住我哋一個五桂山噶喎，天然嘅一個負離子，相當之舒適啊！將近係17萬畝嘅一個生態保護區嚟噶，每一棟樓下咧都有我哋一個唔同嘅架空層、唔同嘅活動空間。咁我哋小區咧仲有一個湖景噶喎，約13000平方嘅一個湖汀水岸，觀山看湖賞景非常之舒適啊！小區仲有超過3500平方嘅一個多功能商業配套。游泳、健身、娛樂全面嘅配套相當之齊全噶。咁我哋小區樓下咧仲有直達巴士翻香港都係相當之便捷噶喎。咁仲有呢個公交車站噶喎。咁去往我哋中山城區或者係珠海城區都係相當之便捷噶。咁睇翻我身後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兒童嘅遊樂空間啦。仲有我哋一個會客廳啦，非常之靚啊！呢個環境。我想問大姐芳齡多少，是否婚配呀？中意呢個環境嘅朋友係唔係有啲等唔切啦？咁我哋而家上我哋示範單位欣賞下先。咁而家咧就上到我哋示範單位啦。咁我哋咧係2梯4戶嘅。而家咧先睇下我哋個108方呢個示範單位先。咁我哋108方咧係做咗3+1房嘅喎，包括有2個衛生間啦。咁我哋入門口呢個咧係創意空間嚟嘅，原來係陽台改造嘅。咁一半空間咧係送俾你嘅喎。咁我哋呢個咧係南北對流雙陽台嘅一個格局。可以睇翻啦，我哋呢個廳咧係非常之闊綽嘅。咁我哋光線咧肯定都係非常之好噶啦。咁我哋餐廳旁邊咧係做咗我哋一個 U 型嘅一個廚房位啦。咁跟住我哋睇翻我哋一個休息區先。咁我哋休息區呢邊咧係做咗3個房間嘅。咁呢邊咧做咗我哋一個富寶房噶喎。咁包括我哋呢個飄窗位啦，都非常之闊綽噶喎。係啊，咁呢邊咧仲做咗我哋一個公用嘅衛生間啦。咁我哋兒童房咧，開發商係做翻呢個榻榻米嘅一個方式嘅。不說就算，你有一個字我愛聽。咁我哋最後邊咧睇翻我哋主人間先。咁我哋主人間咧係做開一個套間嚟嘅。咁望翻我哋一個別墅嘅景觀啦、園林嘅景觀啦，都係相當之宜人嘅喎。咁睇翻我哋主人間呢個套間先。咁呢邊咧係做咗一個3進式嘅啦，包括係我哋衣帽間嘅位置同埋我哋洗手間嘅位置啦。煩死了！咁我哋呢個創意板間咧，我哋就欣賞完啦。咁我哋而家咧睇翻我哋一個85方嘅一個交樓標準先。咁而家咧就嚟到我哋85方嘅一個2+1嘅一個交樓標準啦。可以睇翻咧我哋呢個交樓標準所有嘅一個用料啦、方面啦，都係相當之高嘅喎。我哋係精裝交付嘅。咁我哋廚房咧係配備埋一個3件套啦，包括有我哋生活陽台啦。咁我哋呢邊咧係我哋一個客廳啦，咁我哋客廳陽台咧係望翻我哋園林以及我哋一個別墅嘅景觀啦。
睇翻我哋一個休息區嘅一個交付標準嚇，休息區一個交付標準咧，咁包括有我哋一個木地板啦，同埋一個吸頂燈啦。咁飄窗位咧，全部都係贈送到俾你咯喎。咁我哋衛生間咧都有一個標準嘅一個三件套配送俾你嘅。咁呢邊咧仲做咗我哋一個創意嘅空間，咁一半面積咧係贈送到俾你嘅喎。咁最後邊咧就睇翻我哋一個主人間啦。咁我哋主人間都可以擺低一張1米8嘅一個大床嘅喎。同樣咧，我哋景觀都係望翻我哋一個別墅嘅景觀㗎。而家咧只需要總價50零蚊就可以入手我哋呢個花園噶啦，呢個花園係咪非常之靚咧？咁我哋而家開發商呢個政策咧都係相當之好噶喎，而家咧入手咧只需要加9999蚊就可以贈送2個產權車位，係2個大產權嘅車位俾到你噶喎，係咪非常之優惠咧？咁中意嘅朋友仔咧一定要留言俾我啦！